呢一種大過，可能後邊嗰啲，都仲比嗰台大啊！即係啲電瓶車打高爾夫球嗰啲咁咯嚇。仲大過呢台。哦，民宿啦，有大量河鮮供應開漁節，又嘗試一下睇下揾唔揾到價格啦，嘗試下，記住啊，希月湖畔，係，但係佢切咗一粒一粒嘅。呢個要俾個拉佢就係個蛋，我好中意啲蛋係咁樣樣嘅。一係咧，你嘅師傅啊炒到可以金雙銀，金雙銀啊好睇。但係咧，其實講好食咧，我係好中意呢個啦。呢個都唔嘢少啊，叫做鮮魚湯浸羅定魚腐。嗱，魚腐咧就一定係要食羅定嘅，魚腐啊羅定係最靚噶啦。咁啊，呢個係羅定魚腐，咁啊有啲絲瓜鮮魚湯。我阿媽嚟呢個公園行，我又朝朝晚嚟呢度行賓利湖咯。行過嚟啊！係好近啫嘛。哦，係喎，呢度有個湖嘅喎，係喎。成個湖兜個圈咁樣翻去。哦。有時咧就一直啊穿過去前邊就去就輪圈飲茶。哦。不過飲茶買埋餸，係坐翻10點鐘咯，翻屋企就飲埋茶。坐翻公交車翻屋企啊！如果唔坐公交車啊，打滴滴啊6蚊雞啊翻到屋企啊！有咩事啊？係天氣熱就打滴滴，涼爽啊公交甚至乎行。去佢飲完茶，中午都唔使煮嘅，執啲嘢翻嚟食下。都係咁嘅啦。7蚊的士咁啊，4個人。4個人先至過幾人錢。費事坐公交啦，去到門口啊！係啊，公交冇唔同咯，但係仲有鼎湖鵝莊前邊啊嚇，不過咁早我裝住。咩地方咧？呢度咧就係鼎湖山啊，因為好多人去行鼎湖㗎。咁朝頭早咧好似仲係免費嘅，咁啊住喺呢個酒店嗰度或者民宿啦嚇，一早就走上去鼎湖，左邊上去就係鼎湖啦。咁啊，前邊咧亦都有酒店，見到都幾多廣州車啊！嗱，呢個酒店，咁啊呢個邊個教我嘅咧？其實就以前咧做旅行社嗰陣啊，咁啊有位姓胡嘅同事教嘅，肇慶端州。咁我哋就可以喺啦，迪川嗱呢度迪川啦，咁你啊迪川地標石將軍亭。人民公社都仲有嘅喎，偉航大酒店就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啦。咁你可以上到個頂嗰度啦，腳骨力夠係嘛？上邊就有民宿啦，鼎湖山啦，好多都有啦嚇。就係呢度粵 A 車都有嘅，停到滿啊！我哋住嗰度過嚟咧，住嗰個酒店過嚟咧，揸車係好自由嘅，10分8分鐘就到㗎啦。喂，成條一條旅遊街咁啦，鼎湖山睇唔睇到？正啊嚇！咁喺呢度步行上去咯。長者咧咁啊喺呢度過佢哋嘅生活啦，退休生活啦。我阿爸阿媽咧隻腳唔行得，咁啊唔上去啦。今日就冇辦法，包括嚟呢度佢哋都話唔行咧，就喺度看住架車咁就算啦，望一望嘅啫。有機會就翻嚟呢度遊玩啦。偉航酒店咁，然之後咧一早瞓醒覺，最好冇冬天啦，夏天係最好嘅嚇。即係好似呢度上邊嗰啲水咧。好似冰水咁涼爽啊！而且朝頭早唔熱啊嘛，非常之好。啲阿姨好識玩啊，帶埋個孫嚟咁啊去行鼎湖山咯。唔係攞咁多退休金做乜嘢咧？記唔記得早幾日有一集我哋去同嗰個伯食飯，搭台嗰個伯咧蒸飯嗰度咧，佢都話：最緊要共產黨俾錢係啦，即係佢意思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有退休金。準時到帳咁就得㗎啦，咁咪開開心心又一日咯，幾開心嚇！呢啲就係佢嘅退休生活啦。咁我哋而家係上翻車，阿爸阿媽都冇再行啊！呢度附近好多民宿嘅，咁啊細節唔多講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查下相關資料啊。偉航酒店路係唔同㗎嚇，原來呢度係個石山，咁樣有火車過嘅，哇咁都幾嘈喎，即係仲嘈過我哋屋企嘅，即係聽嗰種 DNA 激活了係嘛？
聽咗30年。我屋企樓下嗰火車最繁忙嘅時候就係咁樣嘅，而家就好啲啦，但係呢度都係咯。咁啊啱好有嚿石擋住啲水，話姨喺度洗衫，我估係嘅。啲水都係幾清嘅，都幾清嘅。同埋咧就有啲民宿啦，呢啲我極有理由相信就係民宿，又或者係一啲小餐廳、咖啡店，樣樣都似。如果我講如果你喺呢度置咗業因為之前喺旅行社做嗰個同事有講過，佢話嗰啲人係長租有應該係我，因為當時我做出納嘅，咁喺我上一任嗰個應該叫夏姐就係啦，佢咧就冇結婚嘅，最緊要咧就同啲朋友周圍去玩，喺鼎湖呢度咧就租半年，因為冬天上去冇用，凍鬼冰冰租半年，咁咧就喺度避暑，日日朝頭早咧就行上去鼎湖嗰度，吸下氧。據說成個大灣區吸氧最好就係呢度嘅。咁我都曾經有一次帶團嚟過嘅，旅行部經理咧就一路帶住我周圍走，嗰陣後生梗係得啦，依家唔係搞。呢度仲有棵大樹添，大榕樹，真係幾舒服喎。以前咧同老婆咧周圍去玩要周圍揾充電位嘅，咁咧就好多時候會去到啲村嘅。而家反而揸特斯拉咧，咁確實係解決咗好多問題，獨行焦慮開遠啲都得但係咧其實係冇以前咁好玩。我哋試過幾次去到開平恩平嗰啲咧，都係喺條角度行下，又幫阿叔買嗰啲粟米咁，好開心。又有小食店啦，如果你喺呢度有住民宿又或者住酒店住幾日嗰種，咁都可以行入嚟呢度有條河涌。行翻出去就係外邊公路啦，唔行啦好多新修建嘅呢啲好明顯就準備用嚟做民宿啦。大家睇唔睇到後邊鼎湖山？睇咗一陣，終於放水咯喎！真係好靚呢個設計好巧妙。啲水聲咧，你咪可以掩蓋到嗰啲火車經過嗰啲噪音咯。呢啲水聲係白噪音嚟㗎嘛。人聽到咧就特別安寧嘅，非常好，非常好。相信各位觀眾如果嚟到應該會對鼎湖山感興趣啲。呢啲咧只不過係附帶嘅啫，係咪？主要都係上鼎湖山作為一個最重要嘅。咁我哋而家咧都有簡單行過啦。接落嚟咧，我哋會去高腰老豆好介紹呢個叫上清灣古巷古村嗰度去睇下嘅。咁出發啦揸車30分鐘。8點。嚟到上清灣古巷，咁究竟係一個咩地方咧？呢度咧就好似一個懸崖咁樣望落去嘅，就可以望到嗰條先頭我哋經過啦，西江大橋，應該冇記錯啦呢好似一個懸崖咁望落去嘅。咁咧就係上清灣古巷，哇！下邊你睇，全部都係山泥傾瀉咁樣。我哋落去行下，咁有啲屋。咁老豆咧仲同我講下邊又有教堂，又有這樣那樣咯，落去先啦。喺上邊呢度咧都有啲茶座俾你坐下飲下嘢咯。我就唔飲啦。於兩路咧就唔落嚟嘅，仲有確實應該係可以行得到車嘅，不過咧就第一條路咁樣就冇必要啦，歐拉都可能未必得。第二佢就寫住外來不能進入車輛。先頭我哋去到嗰度見到嘅一樣，都係會有好多村屋，但係至於有冇民宿咧，真係不得而知，因為民宿咧通常都唔會上嗰啲平台，因為佢哋村民即係或者住戶咧覺得唔應該俾人哋賺嗰啲錢，因為咧
佢唔係佢冇成本嘅，佢唔係話啊我一個月要交5000蚊租，租唔出去我要蝕錢，佢係租低嘅日算日收得50，收得100算100咁解嘅啫。如果真係租到啲民宿嘅話，都幾原始咯。喺嗰度咁樣，如果晾住啲衫喺呢度住，仲可以夜晚出嚟摘隻蕉食添，唔得嘅，村民會鬧嘅。啲彎彎曲曲嘅小路，咁樣一路落去嘅。咁至於鏡頭避開咗，其實呢度咧係有洗手間嘅。哇！呢啲屋有趣，好原始啊！出咧呢度係想打造成一個旅遊區，即係適合遊客多啲嘅。但係而家咧仲喺度翻新中，咁但嗰啲商業氣息唔算太重。如果喜歡熱鬧嘅觀眾咧，我諗呢度一定唔適合你㗎啦。行下商場嗰啲咧，呢度冇嘅，冇意思。咁但係如果你話喜歡一啲比較原生態，同當地村民一齊傾下偈，睇下佢哋生活，唔好講話同佢一齊生活啦，睇下佢哋點樣生活嘅咧，呢度應該可以揾到你需要嘅答案。我呢度仲有自動售賣機賣水嘅。我之前都教大家玩過㗎啦，你掃個曲咧就可以買到水嘅。佢呢度係想講改造完之後變成呢啲樣嘅。民宿改造先留埋喺門口經過咯，就喺呢度一路行上去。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出嚟停車樓嗰度啦，全部都改民宿。哇！呢啲古村落正嘅。你睇一個地方咧，係咪仲係可以保持到好原生態咧？好簡單，一個就係樹。第二個咧，大家聽唔聽到嚟到夏天咧，聽到啲蟬叫啊！上次我到泉州都聽到，嗰度幾乎零工業㗎啦，仲點會有工業啊？好多蟬叫，啲聲咧，我哋喺市區咧越嚟越少。仲有個碼頭舊址，咁係嘅。嗱，呢度行出去咧，就已經係西江嚟㗎。哇！你又望住一個浩浩蕩蕩嘅西江。咁對面咧，大概咧去到咧包公祠啊。大概嗰個位置啦嚇，開村就已經見清初，即係清朝嘅初年啦，就已經喺度。60年代咧就有翻新過，咁用咗幾百年嘅一個碼頭咯，咁都好正常嘅。呢度上邊仲喺度噴水咯喎，咁勁嘅，佢呢個係一個景點嚟嘅，應該測試中。原來呢度仲有天主教堂，呢度仲講啊，明代意大利傳教士利瑪竇進入中國內陸第一站啊，嚟到啦，梗係過去睇下啦。喺嗰個方向，肇慶咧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方嚟嘅。其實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梧州咧都係歸肇慶管轄嘅。咁啊，梧州咧係粵語嘅發源地嚟嘅。咁佢呢度咧就要守衛梧州㗎。咁啊，然之後咧就連通省城啦嚇。粵語文化咧，粵語源源不斷就喺呢度同廣州匯聚成為粵語文化、廣東文化嘅一部分嚟嘅。咁喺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宗教場所。大概喺古城牆嗰個方向咧，大概係嗰個方向度啦嚇，嗰個方向度又有清真寺啦，好大㗎，我都睇過，不過唔俾入啫嘛。咁啊呢度咧就係天主教堂啊，咁啊當然係都唔俾入㗎嚇，因為人哋唔開放。利瑪竇嚟到中國嘅第一站啊，咁犀利！但係睇落去真係好舊喎。
呢個文化大革命又拆唔到，不過可能呢啲係重新翻新過嘅啫。因為如果從明朝擺到依家都唔會係咁嘅樣。但係我相信咧，佢應該係原址翻新嘅。就算你睇下佢石磚咧，佢都唔係話97年嗰陣先至鋪過嘅，起碼都清朝先至會見到呢一種樣嘅咯。包括嗰啲窗咧就嗰啲玻璃咧就可能爛咗㗎啦。就算冇人為損壞都好啦，咁佢都會爛㗎。打颱風咁吹爛咗會嘅，就應該翻新過嘅。咁外牆就油過油漆咁樣，我估嚇。咁上邊仲有路嘅，以我睇嚟咧，已經係冇辦法去睇得到㗎啦。就唔好再嘥力啦。咁我爸阿媽唔落嚟都係有道理。呢啲咧一定要靠隻腳行先睇到嘅。80幻夢啟程，呢啲咁咧就夠力上去啊！呢個係摩托車嚟嘅，影埋去都靚喎。仲要係佢仲做緊工程啊，未整好嘅，都幾靚。不過嗰棵粉紅色嗰棵假樹就煞風景啲啦。上清灣天主堂，又或者呢度影相都幾靚啊！仲有咖啡店添，不過未夠鐘開門，因為咧而家夠早9點鐘。行過去啊，飲杯都好啊嚇，歇一歇嘅。另外呢邊咧都係會有遊客嘅，一樣係有遊客嘅。喺呢棵樹上邊咧，仲見到有幾隻大樹菠蘿啊！大樹菠蘿咧唔係原產於廣東嘅，係喺外邊引入嘅，咁已經落地生根啦。通常咧早接觸外邊嘅地方咧，先至會有大樹菠蘿種嘅。我哋又翻到嚟車上邊啊，真係都幾辛苦啊，去行得，因為你咩聲咧？係咪有貨車過啊？好在你係斜坡啫。係，好在係斜坡。咁而家咧接落嚟咧就再去岩前村，好近嘅，大概揸車10零分鐘啦，22分鐘。咁咧係要翻去琴晚啊，上一集咧我哋去嗰度附近嘅。琴晚我哋就喺呢度附近星湖國際廣場啊嘛，咁啊翻去呢度嚇，就喺呢個七星岩風景區旁邊嘅一個地方啦。咁啊呢度就唔使爬山嘅。終於又嚟翻成一個經常停立體停車場嘅人嚟㗎，好惡搞真係。咁啊講下呢度啦，岩前村點解叫岩咧？七星岩前邊嗰條村就係咁解啦。仲有琴晚咧都講漏咗啊，話肇慶呢度產業多啊嘛，飲落肚嘅好多啊。仲有一種藍帶啤酒，我曾經一段時間好喜歡飲啤酒嘅時候咧，就係燒烤啊，即係燒嘢食 BBQ 咧，就係飲藍帶啤酒最好，因為佢夠勁啊，即係你唔使飲好多飲醉，少少就可以夠味啊！呢度因為近七星岩，所以咧又會有好多嗰啲車啊！嗱，見到前面嗰啲唔想行啊嘛，咁啊阿姨就話你可以租下車行咁咯。呢度仲有半溪河鮮樓啊，裏邊好似好多嘢食噶嘛，簡單行下啦。跟住，即係裏邊係限行㗎。我夜晚黑限行。夜晚黑嘅8點到11點限行啊。即係而家可以入得去。而家可以入得去。或者嗰車喎。係啊，但係裏邊冇停車場啊嘛。幾開心跳舞啊！我一望過嚟呢邊咧，就嗰啲你係可以睇到嗰啲七星岩啊一部分嘅。你話嚟到呢度唔俾錢入去咩？唔得嘅。但係如果你日日俾錢入去咧，都唔得嘅。但係如果你又想睇，咁你可以
離遠望下啦，幾多岩石。呢度夜晚黑可能仲會有夜市喎，不過夜晚黑係限行㗎嚇。圍亭拖走，咁同埋啊，靚女喺度跳舞咯，會阻住嗰啲蟬叫啊，都幾嘈㗎。一於唔好理佢啦，擰轉過嚟影翻張靚相先。呢啲係爬唔到上去嘅，亦都相信冇乜人會爬嘅啫。但係佢係有好多個呢啲咁樣一嚿山咁嘅岩石嚟嘅。唔係喎，上邊仲有個涼亭咯喎，點上去咧？係一個謎嚟嘅，或者有路上啊。要相信古人嘅智慧。到夜晚黑就集市咯，可能仲有人唱歌添。咁前邊一路行咧，都仲有好多民宿嘅。呢嚟到肇慶，咁啊深度遊，你面頭嗰陣一定係去牌坊入去行星湖，咁啊然之後你有精力再行埋鼎湖。但係咧，先頭啊老豆帶行呢啲咧就係周邊嘅，咁你嗰啲都嚟過幾次啊，仲想開發啲新啲嘅，睇下仲有冇其他可能性咧。咁你就可以嚟呢啲，譬如話岩前村咁啦嚇。肇慶必打卡竹筒奶茶，哇，好舒服啊呢度！就算咧今日天氣其實都幾曬嘅，但係咧因為有水啊，有樹木啊，唔覺得好曬。咁至於嗰度入去咧，嗰度係要俾錢㗎係嘛？要俾錢㗎。嗰邊要俾錢㗎。哦。你哋70蚊啦。哦，70蚊。70歲以上係免費。哦。啱啱攞唔到個證啊嘛，攞到個證50蚊啊2年。哦。你啊？如果你嚟攞個產權證嚟，就50蚊2年。50蚊2年。就任出任入。哦。到處公園行㗎。哦。咁樣如果喺呢度置咗業，產權證上邊有你個名咧，咁咧喺呢度你就可以去申請一個證啦嚇。入去公園咧就要佢有極低嘅費用㗎啦。怪唔得咁多長者嚟啦，嗰啲長者團。咁旅遊證件就得㗎咯喎，就係攞出嚟夠70歲就入得去啦。各位觀眾，如果你年紀夠嘅，係可以嘗試下入去。因為咧，如果我哋俾咗70蚊咧，70蚊啦嗬，入去咧，你唔行到個狗，唔行到個人咧，好攰咧，唔抵噶嘛。咁但係如果免票咁入去望一望，呢座山幾靚，走先都得噶啫嘛。真係幾靚嘅影相，幾獨一無二嘅景色嘅。我諗再要見到有咁嘅，去到桂林啦嚇，咧就有多啲適合年輕人嘅。咖啡店啊，不過未夠鐘開工啫，我哋太早嚟啦。有間改造咗成千萬啊！改造咗成1000萬啊！哦，呢啲咁啊成千萬。即係呢啲民宿。夜晚黑實曬燈好靚㗎啦！我哋晚黑嚟咗一次，阿舅父開車由呢頭入，一路行到尾就好靚嘅。春節對面嗰條路。條路開曬花㗎，好靚。哦，即係免票入得去啦嘛嚇。唔係，我哋都未入邊嗰啲風景嗰度，即係話阿嬸去。廣東省啦，大灣區啦，好似肇慶咁咧，着墨於旅遊業咧，其實唔多，即係個格局係好大嘅。你梗係想由門票收夠為止嘅，養得起嗰個景區或者人啊、養護啊，有70歲免費係嘛？咁嚟到你全國各地遊客，甚至可能港澳同胞啊嚟到揸住個回鄉卡，咁夠70歲，咁我入得去咯，咁你慳到嗰啲錢，咪喺其他地方消費，食咗佢又好，點都好，買隻粽都好啊，呢啲咪格局咯。原來呢度都有停車㗎，入到嚟。係啊。半溪河鮮樓啊。入到嚟呢度停咗個舅父喎。哦，但係因為佢上邊寫住嗰個影相邊度夠膽停啊？不過你話好多車都停嘅。佢限住咩時間唔准入啊嘛？限時。上次我哋嚟阿舅父租部車50蚊，佢揸車一路兜去又兜翻嚟。咁租咗乜嘢車？租咗嗰啲電雞。做開唔係電雞嚟㗎，即係嗰啲觀光車。觀光車。哦，舅父家開得。哦，咁佢唔使佢開嘅咩？
即係自己開都得嘅咩？舅父開嘅，你唔使咧。哦，呢一種大個，可能後邊嗰啲，都仲比嗰台大啊！即係嗰啲電瓶車打高爾夫球嗰啲咁咯嚇。仲大過呢台。哦，有民宿啦，有大量河鮮供應開漁節，又嘗試一下睇下揾唔揾到價格啊！嘗試下，記住啊，希月湖畔。次同老婆當時咧係想嚟呢度住民宿嘅，不過我記得當時咧睇個價錢都唔平㗎嚇。而家又睇下先，揾唔到啊呢一個名嘅，但係咧都有一間叫做希月小院民宿咯，個名同佢好似啊，究竟係咪一齊就唔知啦嚇。190蚊，哦就係呢個。咁相信大同小異，因為咧佢望出去嗰個景色咧都係呢度咯嚇，啱啱就係呢度咯。咁啊190蚊，大床房、雙床房，哦都唔平喎。咁啊係咁靚嘅風景，貴啲都有道理嘅。哦，希月小築就係呢度啦。我先頭講200幾蚊，嗱300蚊上邊呢啲房就係呢個啦。啱啱睇手機就係呢幾間啦，300蚊一晚，係280幾咁咯。咁就唔需要再加收㗎啦。正啊！嗱，你喺嗰度民宿咁啊，晾衫，夜晚咧你就可以喺呢度飲下嘢。成條路呢幾間咧都係佢哋希月呢個唔知可唔可以叫集團啊擁有嘅。有民宿私房菜，餐廳都有。嗱呢位啊識玩啊，澳門車上到嚟嚇，呢啲咪識玩咯嚇。真嘅個牌。係第二咧，佢可能喺度租民宿，佢可能有記錄嘅。如果唔係嘅話，冇理由排到咁齊整嘅。而且咧，佢民宿咧有啲咧話要俾人哋有停車位，佢一早要霸住嗰樣，咁啊自己個客嚟到就冇位，人哋就霸晒，咁佢唔掂噶嘛。你叫個客喺前邊嗰度揸5分鐘啦，個客行翻轉頭退訂啦，佢一係寫差評。係嘛？佢係會喺度霸翻住嗰啲位俾真係自己嘅客人用。邊仲有蛋糕店、咖啡店，咁啊呢啲都係夜晚黑先開嘅。上次睇到有一間民宿好靚，音樂會夜晚黑好正啊！早知琴晚開車嚟呢度睇下好過啦，嗰度變咗去行超市。我就叫你行呢度。呢度好，夜晚黑好，最起碼就算喺度飲杯檸檬茶啊都好啊，幾舒服。阿媽先頭講話舅父啊開，咁啊兩老啊坐後邊就係呢一款車50蚊，咁啊租住，咁舅父梗係開到啦嚇，幾過癮喎，就唔使佢安排司機嘅。咁啊已經出太陽啦，我哋都要翻上車啦。晚上嚟呢度好好多，係澳門車牌。呢度仲有西餐泰菜下午茶營業中嘅喎，應該飲茶，即係唔係我哋食點心嗰種飲茶，真係飲茶，同埋啲花都佈置得幾靚。開始揾地方食飯，即係今日唔係嚟呢間啊，但係幾企理喎，11點半開工。鳳園河鮮，第一裏邊冷氣好足，好勁，同埋乾淨。價格咧係咁嘅，河蝦都係70蚊半斤可以啊，但係要食翻好嘅時候啊，香茅焗羅氏蝦180一斤，或者黃鱔88蚊一斤，黃沙蜆30都貴咗嚇，有啲平嘅嚇，有啲平嘅，就好骨子嗰種感覺咯，唔係大排檔嘅，完全可以喺呢度食完你嘅晚飯，咁喺呢度飲杯奶茶、檸檬茶特別好飲嘅。好啦，唔講啦，我哋而家去食中午飯嗰度啦，慢慢行過去10點12分。溫德武啊，其實睇就已經睇到啦，梗係冇理由行過去啦，揸車過去。溫德武咁啊擺住咩啊？先頭我講嘅咪就係咁嘅意思咯。客人訂咗房，客人嚟到，你同佢講冇停車位，你去前邊啊，嘥氣啊！就算退唔到錢都鬧到佢死啊！咁咧係咩意思咧？呢啲咧就唔俾散客停，你哋有先頭揸車入嚟咁就唔得噶啦。
俾翻佢哋住客亭，咁都好合理啦，嗬，好合理啊！呢個新開嘅溫德姆酒店，我非常之記得嗰個位置咧。歐拉嗰部車落地咧，比較早期我去一個地方咧，就係嚟呢度嘅，即係出遠門啊，肇慶。咁啊，前面就世紀漁港，我記得好早好耐世紀之前啊，當時仲要係同個老婆嚟嘅。咁啊，當時咧就嚟到呢個溫德姆酒店咧，係離遠望啊，梗係冇入得嚟啦，爛地一片呢啲啦，全部都係爛地嚟嘅。咁啊，當然啦，當時係爛地，而家梗係唔會啦。最豪華嘅酒店係嘛？我哋嚟呢度食午餐，不過就而家未使住，晏少少先，因為10點半，周圍行下先。個酒店咧其實都集中晒喺呢度附近㗎啦，喺嗰個方向過去都仲有幾間嘅嗱，譬如好似嗰一棟咁啦。香港而家我哋呢一個酒店，溫德姆至尊酒店，你睇個價錢。仲貴過而家翻去花園酒店陰公，咁但係佢咧就係嗰種大型嘅，即係有少少似度假村嗰種形式，就唔係話商務嘅。嗱，譬如喺前邊呢度咁樣，佢係會有啲小火車㗎嘛，就俾小朋友坐嘅。咁啊，譬如呢個套餐咁849蚊，咁啊高級園景雙床房啊，大床房又有2份早餐，戶外礦泉游泳池咁嘅喎，哇！大佬〜廣州南站嗰塊指示牌都未有咁大喎，佢係投影落去㗎係嘛？似係投影嘅透明嘅，哦。新搞嘅呢個。哦，大到咁凄涼嘅。你話唔想要嗰啲溫泉啊酒店咧，咁你啊790蚊咯，仲貴過花園酒店啊！你知唔知啊？花園酒店都係呢個價咯，一模一樣，好貴啊！大堂非常之大，上邊係嗰啲星星啊，個數印上去啊，哇，好科幻咁。後邊個背景圖咧就係七星岩嗰啲背景圖嚟嘅。喺附近咧都有啲平價酒店，譬如呢個亞朵咁啊400蚊，即係對比呢度就叫平啦嚇，但係其實咧都唔算平嘅嚇，400蚊啊，仲有寄存櫃啦，外賣啊，外賣嚟咗又可以擺喺度咯。呢度仲有 SPA 添，泰式 SPA， 哇，豪華真係。就算一直往前行咧，仲有個沖浪池添。呢個 SPA 價格係最貴568咯，最平98啦。就係呢個價錢，498。90分鐘698，原來就係呢度咧就係先頭話800幾蚊嗰個套餐咧，咁啊住1晚又有個泳池，咁都幾好嘅，但係就唔算太大，但有，哇幾開心你睇，嗰啲小朋友好開心啊！咁如果你成個旅程喺呢度咧，你可以遊下鼎湖啊、星湖啊各種咁樣啦嚇。咁啊，去到最後一日啦，咁啊轉過嚟呢個酒店玩下咁都好嘅。如果要住喺鼎湖咧，我都係推薦翻去到今朝嗰個叫咩村話？迪咩村話？迪唔係岩前村咧，就近呢邊嘅。嗰個咧就上鼎湖嗰度，迪村係迪村，好多個福字嗰度咧，開心。至於呢度仲有個沙灘啊，人造沙灘，咁佢定時就會做浪噶啦，咁而家未夠鐘，咁噶喎，人造沙灘喎，咁啊值嘅喎，800幾蚊，咁啊佢2個大人其實即係包埋一個小朋友咯 ，OK 嘅 OK， 下次同個女嚟啊，不過我哋個女已經好大，呢度仲要係礦泉水嚟㗎。勁啊！前邊我唔去睇啦，呢度仲有得玩卡丁車嘅添，喺個酒店裏邊玩卡丁車，
都係第一次見。不過就應該唔係好大嘅卡丁車前邊啊，有跑道嘅，仲勁有個兒童遊樂場添，喺度玩機動遊戲。我哋喺度遊翻大堂，行近一睇呢個咧，原來唔係投影㗎，真係 LED 屏嚟㗎，咁鬼勁啊！哇！廣州南站嗰個都冇咁大。佢應該係播唔到動畫嗰種嘅，播動畫嗰種啲要求會高啲嘅，淨係放住一張照片咁嘅啫。離遠睇好逼真，離近睇梗係覺得顆粒感會比較大咯，但係都好震撼㗎啦。呢度仲有東南亞美食主題自助餐喎，不過我哋今日唔係食呢個啊。另外呢度仲有得玩呢啲VR 啊，係嘛？即係坐個人好似玩過山車咁嘅東西咯。海港大酒樓應該係呢個啦，仲有中國廳、北京廳、東莞廳。你就嚟呢度海港大酒樓，我哋就坐低啦。哇！呢度好高檔啊，服務費要加1嘅。先第一個咧係會有果蒸粽嘅，咁你係可以揀口味咯。但冇得揀喎。8種口味隨機，佢唔係有得揀。仲有瀨粉呢啲寫0嘅咧，應該就係沽清㗎啦，冇理由唔收錢㗎嘛，係嘛？呢個係寫住啦。以人民幣結算加收10%服務費，蝦餃31，哇！呢個都唔平喎。4季鮮蝦餃33，大鳳爪排骨全部都30幾蚊嘅。因為我同老婆咧平時食開啲平嘢，今日又同阿爸阿媽食得好啲啦。黃糖糕都要21喎。饅頭9蚊，呢個合理啲。咁啊，肯定係貴啊，貴得有道理嘅啦嚇。即係個環境唔同，係收貴啲好正常嘅。呢度咧仲有佢哋當地好有特色嘅眉豆糕。我哋之前咧喺附近食過啦，眉豆糕呢度都有嘅。如果嚟到肇慶咁啊，鼎湖上素你要食啦，粽你要食啦，眉豆糕我又建議大家都可以試下嘅。蝦餃勁，仲係蟹鉗蝦餃王。如果食蝦餃，我覺得呢個剝皮 LV 包 ，LV 係咪就係講嗰個法國嗰個牌子嘅 Louis Vuitton 嗰個咧？可能係覺得有道理，淨係蒸包咧都講咗咁耐，先知道後邊嗰啲小食，雲吞麵、水東界各種都有啦。佢哋咧呢度係數碼點餐嘅，飲茶直落芝士榴蓮奶酪大餅啊！佢撳入去咧，你係撳唔到嘅。OK， 呢個我不是太喜歡啦，係咪？撳落你撳邊個位咧，都係 show 唔到出嚟嘅。小食呢度主要係飲茶嘅。有日廚、三文魚壽司都有，好多選擇。壽司拼盤、中廚都有。時間咧，我哋就可以求助美團啊，美團原來有套餐嘅。明白啦，佢呢度咧原來係用美團埋單仲會有9折。100蚊免10蚊，滿100就免10蚊。咁下邊呢啲全部套餐都齊晒㗎啦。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咁咪揀咯。128 4人餐，268 4人餐，咁有餸菜嘅，咩縮骨魚啊，薑油鴨啊咁，呢啲好啊。同埋仲有限量搶購叉燒包。冇2人餐啊，全部都係4人餐嘅嘢食就到咗啦。第一個咧，呢個就係炒飯，唔係平平無奇嘅炒飯喎，係個牛小排粒炒飯，即係上邊有啲牛排，但係佢切咗一粒一粒嘅。呢個要俾個拉佢就係個蛋，我好中意啲蛋係咁樣嘅。一係咧，你嘅師傅啊炒到可以金雙銀，金雙銀就好睇。
但係咧，其實講好食咧，我係最中意咁樣。而就係呢個啦，呢、個都唔嘢少啊，叫做鮮魚湯浸羅定魚腐。嗱，魚腐咧就一定係要食羅定嘅，魚腐啊羅定係最靚噶啦。咁啊呢個係羅定魚腐，咁啊有啲絲瓜鮮魚湯喎。哦，仲有呢個叫做非一般鹹煎餅，真係非一般喎。係咪？你點樣剪？點樣剪啊？好講學問嘅。我哋食過呢個係鹹煎餅，間要我哋你自己剪啊？唔係你剪，我哋間剪得唔夠靚。煎麻嘅，勁。哦，調轉咁樣嚟。哦。咁然之後就逐件剪開佢，好脆喎！一路剪覺得。呢個今晚可以攞翻去俾個女試下。你可以，我哋食少少㗎啦，我哋食好多次嘅。有冇影相咧？啊！我見隔台都有食咁樣，咁樣整㗎嘛。非一般鹹煎餅又係。係啊，唔多個佢話冇喎個。我哋嘅嘢食係嚟齊啦，咁啊魚湯啊、魚腐啦、炒飯啦、鹹煎餅咯。會有美團團購餐嘅，不過咧人數會比較多啊。咁係啦，好啊。決定先從個飯開始，因為咧嗰個湯啊係會熱住嘅，就冇問題嘅。同埋咧都肚餓，因為今朝嗰個腸粉其實都唔係幾飽啊。同埋先係行咗咁多路，哇，都幾大份喎！睇上去個炒飯都幾靚，佢有落啲葱嘅，咁但係咧，因為唔係落蝦仁嗰啲啊，所以咧又冇咗嗰啲炒飯嗰種鮮味啊。牛肉粒別有一番風味啊！仲有啲青椒啊，係啊，啲飯粒咧都幾軟熟㗎。咁然之後咧就係真係少咗蝦嗰啲味咧，冇咗嗰種鮮味咯。呢邊呢個廳就10蚊茶位啊，嗰邊咧又平，嗰邊就平啲，幾蚊。嗰個中國中國廳，好大喎。哦，大堂，哦，就睇唔到外邊啲景，嚟事不宜遲啊，試埋呢個，真係鹹煎餅咁樣，佢唔係淨係得個殼㗎。以前咧我見過人哋食咧，我以為淨係得個殼㗎，唔係啊，而且咧呢度都好脆。一撳就散，試下先。呢部分好脆，同埋油益味唔算太濃，咁肯定係會有少少嘅嚇。冇我哋翻到廣州食咧傳統嗰啲咁有咬口嘅因為嗰啲咧有部分好麵粉嘅嘛。OK 啊，好俾你哋食起身唔會話有好熱氣嗰種感覺嘅，都有好香嘅南乳味，因為鹹煎餅要有南乳噶嘛，佢都有嘅。呢啲咧帶小朋友嚟咧，小朋友一定好高興，同埋咧整到咁樣嘅 size 啱啱好，即係要揸住面盤咁大唔得噶嘛，呢個好。就試埋呢個爭啲都唔記得咗嘅魚腐，咁啊先飲啲魚湯，會唔會因為呢度咧近西江啊啲魚湯特別好味嘅咧？唔出奇嘅，即係你話外邊嗰啲平價嘅飯店，我同老婆成日去嗰啲用啲可能冇咁新鮮嘅，咁啊呢度收咁貴，1分錢1分貨，肯定係新鮮嘅。哎呀跌咗啲，魚腐。有少少胡椒係有少少，魚腐係肯定會有啲嘅，
都幾濃嘅，跟住個魚腐咧係有咬口嘅，炸過嘅。如果佢咧係一浸就腍咧，唔收貨嘅嚇。呢個唔係嗰種一浸就腍嘅魚腐，食起身就有魚味。最終食飽啦，埋單215蚊，呢個係原價嚟㗎嚇，係再減翻10蚊，用團購券減咗10蚊，咁其實咧等於團購券就減咗呢個服務費啦嚇。OK， 平亦都有貴，呢個係3900蚊一隻，呢個係婚宴，又或者2988，咁啊有平亦都有貴啦嚇。即係其他嗰啲4個人啊、5個人啊，團購餐6個人啊嗰啲就平，唔算，因為佢咧有平有貴，好似先頭咁樣，我哋叫平嘅，亦都冇問題嘅。咁你3個人食200蚊，喂，大佬好頂級嘅5星級嚟㗎，呢度係。你話啊，我哋係咪食啲好平嘅嘢？包心翅肚唔點咯，其實佢都服務都幾足㗎嚇，同埋停車又有位置。肇慶係幾好玩嘅，各位有機會就翻嚟玩啦嚇，我就唔講啦。而家12點鐘送阿爸阿媽翻去住，咁嘅住嗰度咧，我就要翻廣州㗎啦。翻廣州連埋塞車要個半鐘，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好，下集見，拜拜。下集應該會翻去廣州繼續食豬腸粉啊，五節茶樓啊嗰啲啊，今日食咗咁多好嘢啊嚇，下集見。